好，各位香港市民，大家好。咁今年又係我哋廣東社團總會第3屆嘅家鄉市集活動。咁未嚟參加我哋今次家鄉市集活動嘅香港市民，希望大家盡快前來參與。今年我哋咧非常之熱鬧，好熱鬧，好多食品，好多唔同嘅家鄉嘅風土人情食品啊！有好多貨物，可以講話家鄉情、家鄉味。希望大家香港市民踴躍前嚟參與。呢個就係我哋香港廣州社團總會嘅 counter 啦，亦都係我哋咧就連續3屆我哋嘅特色之一，就係我哋咧手打檸檬茶，係我哋廣州嘅特產，廣州嘅呢個鄉土人情啊，非常之好飲，清涼解渴。動感全運，廣東社團總會，耶！